大家好，我哋睇 Carrie 啊，咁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嘅香港國際機場啦。咁今次咧就真係我自己久違嘅一個 trip 啊，獨行嘅 trip 啦。即係自己咁去旅行，我真係同咗老公一齊之後就未試過噶啦，即係所以都10幾年噶啦。咁所以今次咧點解咁嘅決定咧？其實我主要咧就係去呢一個披薩皮克斯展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就發覺原來附近都有個哆啦 A 夢展啦。咁我哋都會去迪士尼啦，所以成個 trip 嚟講咧，即係我係都好興奮嘅，就係基本上成個 trip 都會圍繞住呢個動畫啦。可能係迪士尼啊，跟住之後就探展啊、玩具啊咁樣啦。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密切期待啦，我之後嘅分享咁樣啦，係啦。咁都有啲緊張嘅，因為真係始終一個人啦。即係雖然平時咧嘅去旅行嘅行程都係我自己搞嘅，但係始終有好多個人喺隔離就係唔同啲嘅，係啦。即係可能你會定啲啊，或者可能有人你想拎嘢啊，都有個人幫下手啊，睇地圖啊，都可以有人幫手咁樣啦。咁但係今次就真係全部都靠自己啦，係啦。係冇問題嘅，我覺得即係呢一個係一個都好好嘅即係體驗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其實都會好 enjoy 嘅，因為係啦，咁就我而家要準備科定啊，準備起飛啦！如果想知道呢6日我點樣過，皮克斯展同埋哆啦 A 夢展值唔值得去睇，究竟喺日本點樣淘玩具嘅話，記住關注我，密切留意啦！我哋下次分享再見，拜拜。